Hello everybody, welcome to Punky But Cute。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廣東話啦。咁我哋嘅 guest 咧就係 Charlene。 Hello Charlene is a co-founder at 八卦。Can you like introduce yourself and introduce 八卦 Hello，大家好，我係 Charlene。咁我都冇諗過會上嚟 Punky But Cute 嘅，因為我覺得自己講嘢都冇話好 juicy 啦。But anyway，咁我介紹一下自己先啦。咁我哋八卦咧就 run 咗1年左右啦。咁就係一個 mixed culture 嘅 lifestyle brand 啦。咁除咗吃喝玩樂之外咧，我哋會想講多少少香港嘅文化啦，或者遲啲會再 develop 可能係 Asia 地方可能好玩好食嘅嘢啦。咁同埋我哋會講多啲 Chinese 嘅 culture，即係可能你嗰啲禮儀啊，有啲咩禁忌啊，係Asian 有嘅嘢，但係可能 Westerner 會想知嘅嘢啦，類似呢啲啦。同埋我哋都會分享多啲人物嘅故事啦，不論係celebrity 或者係香港有趣嘅故事，我哋都會 cover 埋。Very good, very good. Yes， 佢老闆幫我講晒我哋八卦係點啊？完。咁我自己唔使講啦。咁我哋公司入邊咧幾得意嘅。咁我入嚟嘅時候咧就有2個女仔啦，同埋我哋嘅大老闆呢個 Big Boss 啦，但係我哋仲有個 Big Boss 係啦。咁然之後咧幾搞笑就係因為我哋大老闆就係一個鬼佬啦，而我哋其他人都係 like Asian 咁樣啦，but Asian with different backgrounds。Oh yes。所以我覺得呢個係 very interesting 嘅一件事啦。好有趣啊！我哋。咁我哋Charlene， 你講下你自己嘅 Asian background 係點樣先？我 Asian background 我就係 very local，我係 born and raised in Hong Kong，咁我都係香港讀書嘅。咁但係我哋另外一個同事咧就係內地人啦，咁但係佢過嚟香港讀書啦。咁你介紹下自己。我咧就喺美國出世啦，然之後日本住過啦，咁然之後喺香港讀國際學校啦，跟住之後我就去咗北京讀大學。仲有一樣嘢，我係潮州人。哦，你潮州人啊？我係一半嘅上海人，一半嘅香港人。係我老豆嗰邊係上海人嚟嘅。Anyway， 食天食好得意啦。咁我哋全部你都要提點我咧，要講嘢慢啲。我發現我講嘢真係好快。我拍節目嘅時候咧，都係咧，佢哋個嗰啲editor 嗰啲 writer 嗰啲全部湯子仁講嘢慢啲啊！係喎。係啦。希望我哋嘅 editor 都係啦，希望我哋嘅 editor 都聽得明啦 editor。就係咯，咁我覺得幾得意嘅入嚟八卦嘅時候。咁你講下你係點樣入嚟八卦啦？不如。我係 through 一個朋友，因為我之前喺 F&B 嗰餐飲業就做咗6-7年左右啦，跟住再之前就喺酒店度做啦。咁之後就 through 一個 F&B 嘅朋友就認識到我哋嘅 co-founder Nick 啦，咁就就開始 work with 呢個 project，就我覺得係好有趣，因為我自己可能我係一個業餘嘅攝影師啦，咁我自己有個 deco 嘅公司啦。咁我會覺得自己係一個比較 creative 少少嘅人，咁但係呢份工就咁啱就俾到我嗰個自由度係可以創作好多嘢啊！我哋有八卦 originals 啊，跟住又有podcast 86啦，跟住有86呢個 cooking show 啦，咁所有嘢好似以前所有做嘅嘢都完全 connect 埋一齊咯，即係 creative 啊同埋 F&B 啊咁樣咯，就好有趣呢個 project。係，sorry， 頭先我喺度好笑 rolling my eyes， I was fixing my eyelash。俾個 close up 佢。I was listening to you。 Boring。 But yes， 我覺得其實真係好得意嘅做八卦依間公。咁你咧，你自己有冇喺公司發現過一啲奇怪事件咧？冇咩奇怪事件添。你真係太好人，點算咧？我都自己覺得我自己好好人，可能太過好，所以就俾人。應該係話我會自己盡量遠離啲是非咯，即係 let's say 有啲我都唔係幾想要是非我就未必會 join 個 conversation。我都唔係幾想要是非㗎，是非埋嚟啫嘛，極癲咯！我低調啲啊個人，冇咩俾人哋覺得威脅啊。哦，係咩？咁我太牛逼啦！但係我覺得不如咁啦，我哋入嚟八卦嘅時候，你對我嘅印象係點咧？我對你嘅印象點？She's a bitch， 我諗下先，我第一次見面嗰時都未話入嚟做，第一次見面咧，佢已經係好落力去 sell 自己。係啊，我係一個咧大佬，我覺得呢個女仔好主動去爭取自己，即係你睇得出佢係非常之有自信啊，或者係佢真係好容易釋出嗰種感覺係好 friendly 啊，我願意去幫手啊，去做啊，去學啊咁樣。咁咯，所以我係咪願意幫手入到嚟一次啊？我乜都唔做嘅，我喺公司地下㗎。俾佢呃咗啦，而家我一瞓喺度嘅啫。俾佢呃咗啦，屋企瞓又翻嚟呢度瞓。講笑啫。唔係，我
我哋講咩佢都做噶，又擔擔抬抬啊，又去出去街訪啊。哎呀，夠啦冇 ，too much。唔好講多啲。我其實我覺得真心嚟，我覺得翻嚟呢度做嘅時候，其實都好開心啦。即係之前可能覺得喺其他地方，可能 PTSD 咧就有好多會唔會有咁啲爭拗啊，嗰啲嘢啦。但係我入到嚟呢度咧，like Charlene 又好 nice 啊，like she try to make you like better，and also she will help you like no matter what. So I think that's like really thankful for that. Let's cry. 因為 Cheryl 嚟咗之後，我哋係即係多咗好多 momentum 啦，即係佢係不停 throw，可能佢 ADHD 本身多嘢做㗎啦。佢本身個腦咧係超級多 idea，跟住就不停 throw 出嚟，佢好似不停都喺度做緊嘢 throw 啲都幾好嘅 idea 嘅，但係有時多到咧要周圍攞下。Yeah, so I think like the thing is 佢哋本身多嘢做㗎，諗住 hire 一個人咧翻嚟。係啊，點知佢嚟到再 throw 多啲，跟住原來係做唔晒嗰啲嘢。Oh my god! But anyways, good, right? No, yes. Okay. 就我哋另外嗰個老闆咧就好中意講咧 ，Charlene is from Kowloon side. What's new in Kowloon side? 最新嘅資訊就係我搬埋去新界。Oh my god! 我有一個諗法啦，因為阿 Nick 咧就成日同我講話，你搬翻去港島啦。其實我冇住過港島嘅，最多之前同啲前男朋友有一齊住過香港島，但係我覺得成日喺港島翻工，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喺港島住，因為嗰個 vibe 係好即係好似好壓迫咁啊，即係好香港嗰種感覺。但係如果九龍嘅話，我覺得應該就可能係接近我平時嘅生活圈，跟住。即係我自己私底下嘅生活圈啦，但係如果我出去玩啊，有冇專心聽我講嘢？有，我聽緊你接近你生活圈啊嘛。俾佢頂濕佢。佢頂咗隻眼啊，眼球啊。似得唔好啊。好用。Anyway， 我自己照樣講，俾個 close 我聽緊。跟住咧，咁九龍區我覺得方便嘅，接近我自己生活區。但係如果我自己出去玩，即係去啲好 fancy 嘅餐廳啊 bar 咧，就一定係港島區嘅。但係如果住嘅話咧，我最近搬咗去新界咧，我覺得個感覺好似一踏入新界區咧，我就覺得自己真係好放鬆。Really？ 係啊，即係可能我住嗰個社區比較周圍都好綠草如茵啊，好 chill 啊，即係低密度啲嘅。咁同埋加上可能我自己有時中意唔襯衫嘅時候就亂咁着衫啊，或者啲袋唔襯就笠晒上去好奇怪嘅 outfit 咧，我喺港島係絕對唔敢咁做嘅。九龍區都間唔中啦，但係如果我去到新界，我係絕對可以咁。所以你覺得會冇人識我？雖然喺港島都冇人識我，但係完全係嗰種好似 invisible 咁，成個人。I don't know if that's a sad thing. 係喎，唔好意思。對於一個 TVB 嘅後世咧，如果冇人識就好慘。唔關事嘅，即係其實 for 我咧，其實我都發現咗我自己係一個比較唔係中意識人。我之前係 very very social butterfly。Very， 而家都係，因為我哋喺港島諗住拍嘢咧，行幾步 Cheryl 就見到佢啲 friend。但係之前啊，我覺得係我唔係好需要，即係我係好 naturally 做咗個 social butterfly 咯。即係 like 我啲 energy comes from like other people, like meeting new people makes me happy. But then nowadays, actually it's completely different. It's like I get so tired of like meeting new people, saying the same things every day. 我真係覺得好辛苦。咁你講第二啲嘢咯。講第二啲嘢可以講啲乜嘢？即係所以其實講係就 poopy dance， 係今集又要講。poopy dance。Every day is a poopy dance。我會剪走晒佢。係我同佢嗌交嚟㗎。Wanna talk about it? Yeah, sure. So basically, he didn't tell me that he was going to Bradley's house, and then佢本來打緊 pickleball 嘛。咁就should I come over？ 因為我就喺佢打 pickleball 隔離啦。咁就佢就 No, I'm going home。最後尾咧，其實影咗幅相俾我，佢同 Bradley 打緊機。打機去邊度打機啊？你 share 上網咯，一陣鏟過去咯，我哋。對唔住。幾時啊？而家鏟過去咯。打機又點啊？但係唔係啊？佢本身同我講唔好嚟啦，我唔係佢唔好去揾佢 pickleball 啊，我要翻屋企啦，好攰啊，聽日做嘢。最後尾佢去咗打機喎。係喎。咁咪真係衰。係啊，所以我同男仔打啊嘛。係啊，我唔介意同女仔打定同男仔打。不過問題就係你同我講你翻屋企啊嘛，你同我講你翻屋企，但係最後尾你影咗幅相俾我，就係你兩個打機。係啊，好多時我覺得男仔好似缺乏嗰種溝通技巧。係啊，即係可能唔醒水。同我講，因為佢唔想我過嚟。Yes。B 唔可以出名，咁樣唔啱我男朋友。姓賴嗰個。係喎，佢姓賴。姓賴嗰個。So I blocked him。咦，好幼稚咯！會唔會 block 自己男朋友啊？我會啊。
其實佢都慣咗啦，慣咗係啊。咁大概咩鐘數會 unblock 翻？冇啊。一日佢已經揾咗個細佬㗎啦，佢琴晚揾咗個細佬㗎啦，但係我。你 block 咗佢幾耐啊？嚇 block 咗佢幾耐啊？琴晚開始啦。佢 email 你咯。佢連 IG 都冇揾我，咁我就我係咯，你 IG 都冇。係啊。切！佢揾我細佬啊嘛，然之後佢又問我。爭咁啲誠意，揾你細佬係做乜嘢啦？咪揾我咯。咁佢 IG 揾你咪得咯。係咯。突破盲點，佢係唔知定係扮唔知啊？低能，算奶。係。因為佢知道你隔多陣就唔嬲啊。係咪通常就係你會 unblock 翻佢？喂，你做咩唔揾我咁樣？睇下我 unblock 咗一次嘅，你真係講咗乜嘢咧 ？unblock 咗一次。Thank you, kindly use this. 唔好啊！唔好啊！有排線啦，唔好再講。唔好講。我哋諗緊，我哋之後咧8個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咁我哋有啲 idea 咧，太陽文可以嚟。係，其實我哋仲諗住做麻雀咯，因為麻雀呢個 trend 喺西方就即係可能英國、美國越嚟越流行啦。咁所以我哋都會想做多少少麻雀嘅 content 啦。你見到我哋啲 content 係中英對照嘅，咁所以我哋想不論 local 啦，還是係外國讀完書翻嚟啲 ABC 啦，還是係外國人都會得到呢啲資訊啦。咁我哋會文字版咁樣解釋，後尾再加埋 video 解釋。咁可能遲啲我哋會有啲 workshop 啦，係啦，會唔會好官方啊？咁樣講係啊，真係好官方啊。Anyway，跟住我哋就可能會去有一個八卦 trip 去 Asia 嘅地方，跟住拍其他 content 俾大家睇。非常好啊！仲有冇咩？好仲有咩 excited 啊！我哋都好多嘅，即係可能八卦 originals 咧。點樣 originals 咧？其實佢就係啲 idea 源自於我哋自己身邊嘅朋友嘅故事，係覺得好有趣，我哋就會將佢拍成一個小短片，一個搞笑嘅小短片，等大家輕鬆一下嘅啫。係啊，幾搞笑嘅真係啲片，其實我覺得都即係平時可能人哋會覺得好簡單嘅啲片，但係我覺得我哋嗰啲片咧真係非常之嚟嘅，好有 education。我諗係用心製作。係啊，對唔住我講咗 education， 人哋冇 education， 我哋有。冇㗎，我哋純粹搞笑，冇諗住教育大家。真係幾好嘅，真係幾 interesting 嘅，我哋而家。我諗住咧喺可能中環嗰度咧擺一個電話咁樣啦，入邊有支咪啦，咁就係 Do you have any 八卦 around you？ 類似啲咯。但係我又擔心冇人夠膽拎起個電話。唔緊要，我會叫人拎起個電話。哦，叫你啲 friend 啊嘛，中環啲 friend。之後你指咪 Hey，you know you have any 八卦 like go there will give you a voucher 咁樣。都幾好喎。咁樣，之後我哋側邊咁樣介紹，咁我哋淨要攞佢哋攞上嚟嗰下，唔使行入嗰下啊嘛。咁我哋即係佢哋一落去，我哋即刻就行開。所以你見到 Cheryl 係好多 creative idea。We need more people, guys. We need more people to help us like alleviate this. 係喎，我哋最近喺 website 就出咗一個 career page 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覺得自己有 talent 嘅話，麻煩 send 個 CV 俾我哋。Yes, please. 我哋需要啊。宣傳時間。係啊。咁咧，我自己個理想型咧，即係 before 我呢個男朋友之前，再之前。我覺得我自己個理想型咧，就係最好外國讀書翻嚟啦。高度其實都唔介意嘅，外貌都唔係好大介意嘅。係咯，即係我諗可能唔可以太 local 咯。跟住仲要係俾到安全感我啦。呢個係缺乏安全感嘅我係。跟住最好暖男啦，最好有車啦。好講嘅啊，我坐慣車。但係嗰時個要求咧，我覺得自己冇話好明確嘅，即係純粹類似呢啲啦咁樣。咁出到嚟咧，我後尾就發現原來都唔一定外國讀書翻嚟都可以，因為我諗我都可以有車嘅。係唔係啊？講笑。即係都係可能我自己會覺得外國讀書翻嚟，你個識嘅嘢會多過我。咁我着重我同佢一齊會唔會有進步啊？或者係佢俾到啲知識我自己得唔到嘅，或者係點樣？但係我後尾發現都唔一定外國讀書啦，或者係我有識過啲男仔係 even 外國讀書翻嚟咧，俾我嘅感覺都係好似好蠢。Yes. Oh my God, yes. Sorry. So you're saying 即係會覺得slow 好 mean 啊！唔係咁，我心底裏係咁 mean 嘅。Anyway，都可能有啲都係比較冇咁 mature 咯。咁所以我後尾咧
再識我呢個男朋友之前，我寫咗一個非常之詳細嘅 list 啦，好多要求嘅。咁我就想嗰啲叫咩咧 manifest 係啦 manifest。咁樣最後咧，我男朋友又的確都100%中係咪？冇100%， 80至90% 都中咗個有成20個 point 嘅 list。你仲有20% to improve 啊？有10% to improve。十個。咁所以咧，我非常之建議女孩子咧係要有一個好清晰明確嘅 list。咁啊係啊，你咧冇乜清晰明確嘅。係啊，佢係自己講，又要講啊，又要喺。係啊，其實咧，我第一個男朋友㗎，你知唔知㗎？我知啊，你講咗幾次啊？我冇拍過拖㗎，大家。聽曬幾個 podcast 都已經聽係啊，過，我聽日要講啲情史啦，同佢男朋友相處啦。不過之前都有啲 friend 咧，都幾靚仔嘅。係我有睇過。全部都係鬼佬。有睇過。好多都係鬼佬啦，我媽都成日都同我講，佢覺得我應該會拍鬼佬拖咯，即係同你覺得你自己會唔會啊？你 open to 嘅？open to 啊，但係而家即係拍拖。其實我而家都嗰個都幾似鬼佬嘅，似菲律賓人咯。係咪因為而家你嬲緊佢？如果唔係平時會話係第度。平時似韓國仔咁樣。嚇邊有講過呢啲嘢？佢咁黑啊！我覺得其實我都幾注重呢個喺外國讀過書，或者係其實都唔要 international school，即係真係要喺外國讀過書，因為我覺得可能見識大啲啦 number one，同埋我對呢個 respect 呢件事係非常之注重嘅，因為我自己對一個人對人幾好咧係非常之 important。呢個男朋友見到咧就係我同佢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一開頭係都唔係對佢有興趣定係啲乜嘢啦。咁之後我哋出完去玩之後幾次啦，咁我哋 hang out 咧，我見到佢啲朋友對佢同埋佢對啲朋友全部都好真心，而唔係好假嗰啲嗰啲唔係嗰啲嚟嘅，而係真係好 real 啊 ，like it felt very genuine. Then I was like, oh, I didn't really like this dude. And then I was the one that was like, let's be exclusive. 係我中意 Cheryl 咧，就係佢係因為好多 clubbing 啊，或者係好多出街嘅經驗啊，即係講到好似我冇出街咁，我都好少，即係我成日出街，我會去啲好 fancy 嘅 bar，但係我唔會去 clubbing，所以呢啲佢會教到我好多呢啲 culture 嘅嘢。我而家咧唔出街㗎啦，留喺屋企㗎啦，我努力工作，唔係公司就喺屋企。佢又喺度 sell 自己啊。Anyways，不過 yeah，no I'm ready. I like want to move out. So like I want to move out and have my own space. 同埋我已經識咗佢隻狗叫 Rocket。係啊，但隻狗未出世。我想話咧，我都已經俾人邀請去做啲 dog walk 嗰啲嘢啊，即係佢哋問你咪有隻狗咩？我就未有，不過佢就話 Do you still want to come？我想 come。跟住咧，仲要唔知我哋睇嗰啲煮嘢食嗰啲嘢咧，佢話我哋咧，你第時嚟我屋企，我哋一齊煮嘢食啊，一齊bake cookie 啊。我哋加工之先，我就即刻就會搬出去。跟住就要咩 housewarming 啊，提我哋買啲家私俾佢啊嗰啲啦。係啊，即係 housewarming 嘅時候咧 ，it's respectful to bring something 要教我哋啲 etiquette。So housewarming 嘅 etiquette 係啦。So I would like a 麵包機。I'm joking. But no, it's so funny. 佢年尾會搬出去㗎啦，我哋密切關注。係，嗱睇住啊。You have a dog. Wait, it's like a dog brand. Sponsor 我啲 dog brand 嘢嚟嘅。You should make an IG for him already. Manifesting a dog. Manifesting a sausage. A silver dash. Oh my god, I should do that. Maybe someone. 唔得，你好多嘢做。Yeah, I'll make an IG. It's called Rocket the Wiener. Yes, Rocket is his name. He's a boy, and he's a silver dapple. So. 臘腸狗啊。臘腸啊。係啊，臘腸狗。佢係銀色㗎。顏色嘅臘腸。Yeah, it's like marble, like a. 俾你睇。但我成日見到係啡色、黑色嗰啲咯。What is a green flag and red flag in your relationship? Green flag，我自己就會覺得係佢主動報備啦。我諗好多女仔都會中意嘅，即係唔知啊，可能我自己覺得係需要啦。同埋關心呢啲係梗㗎啦，主動報備啦。我諗係佢要調教過好多次先會識嗰啲自動自覺啊，過嚟車你啊，點嗰啲咧，即係無微不至。我諗或者係除咗俾人教之外，同埋佢自己本身係一個暖男啦，咁暖男都係 green flag 啦。Yes。同埋 family oriented 又係 green flag 咯。因
因為你 care 屋企，你就自然會 care 你身邊嘅家人啊，另外一半咧 eventually 你都係佢家人啦，即係大家當然希望去到呢個。我覺得好搞笑就係咧，一開頭我都知佢好 shy 啦，你成日都同我講佢好 shy 嗰啲嘢啦。我對佢有少少 like change 咧，就係咧，我睇我哋上次去33嘅時候咧，佢同我一齊叫，我即刻就 oh my god，佢一定好暖男，你 gonna be such a good boyfriend，I'm so happy for you，我就 dude，覺得佢自己啦嗰啲都係好靚咯，but no，he was like so open to like。我都 surprise 咁，佢同佢阿媽講話，Charlene 帶我落 club，好好笑。我覺得幾搞笑，你諗下我哋公司 benefit 幾好，我哋會一齊去 club 嘅大家。我哋有啲 access 去 private club 啦。我哋好似晒咁命咁，我哋冇。Anyways，你個 green flag 好明顯啦，你講咗10次啦，就係話要一個好人啦，一個好人啦，外國讀書啦。Red flag 係咩？Red flag 咧就係唔報備咯，唔報備。嗱，好似今日係因為鬧交原因。今日佢同我講佢好攰，翻屋企，最後尾要咗人哋屋企打機。嬲得過呢個，要嬲㗎。Red flag 仲有咩？好多㗎喎。佢帶太多女，即係太多女仔朋友，我都唔係咁中意㗎。係啊。最好冇咩朋友咯，即係出面多朋友可以，但係。Yes， 之前咧，其實我唔介意有 girlfriend，我之前都講過啦，即係有女仔朋友其實係唔緊要嘅，不過你係點 set boundaries？男仔點 set boundaries？Basically， 之前我同 Ben 喺埋一齊即係 exclusive 嘅時候啦，咁我就卡拉 OK 房啦。咁然之後咧，有個女仔無啦啦就除咗對鞋啦，然之後佢就話：Oh，we need the poo socks。咁之後嗰個女仔成兩隻腳咧搭咗喺 Ben 嗰度。兩隻腳劈咗上去，點解嘅？唔知，即係晾腳上去。晾咗啊，係。然之後佢就話she's my sister。I was like, dude, like what the hell? Everybody knows we're together, and it's obviously like not right, bro。然之後佢又唔推開佢喎，我就咁唔係嬲咯？嬲啊！跟住咧就氹翻你咯。你係咪好易氹㗎？其實如果佢唔喺我身邊，我係唔易氹嘅。但係如果佢喺我身邊就易氹。咁賴先生，我建議你過嚟 office， 我哋呢度係中環。Anyways, what is your favorite spot in Hong Kong? Favorite 好多喎，即係我又中意 Repulse Bay 啦。actually 其實我都幾中意，即係雖然我唔中意住喺港島啦，但係我覺得港島好特別就係即係所有嘢好密集啦。咁你去到文武廟嗰度啦，跟住附近有好多 cafe 啦，跟住上環啦、摩羅街啦、西九龍咯，因為嗰度係好冇去過。對上一次去幾時啊？Last year. OK。個黃昏啊或者日頭，我覺 No, 得 actually 夜 a few years ago. 咁耐。Yeah. 好靚喎，即係你有草地啦，跟住又有望住維港景色啦，我好中意維港景色嘅。係咯，跟住又有啲 cafe 啦，跟住又中意素嘅餐廳素年啦。點解我中意素年咧？因為佢將啲素食嘅嘢煮得好好味。Oh, yeah, she eats so like once every month. Yeah. Anyway， 我最中意咩地方咧？就係我之後嘅屋企。呢個好笑，呢個好笑，呢個係 cute。Anyways, yes, I am very excited to move out, guys. 幾時啊？年尾啊嘛。Dude, you have to understand，我喺屋企咧真係自己冇地方。我瞓喺我自己間房入邊咧，我妹又鬧我啦。然之後咧，我入去我媽咪嗰度咧，我成日又鬧做咩事？我成日同我媽瞓。我坐喺出邊嘅廳嗰度咧做嘢，又俾人鬧啦。係喎。去到邊都俾人鬧。send 個捐款俾 Cheryl。係啊，搬出去。Go for me, Cheryl。所以點解我咁中意出去玩就係咁嘅原因，都係一個。出去玩都好攰啊！但係我出去玩 at least 我唔俾人鬧嘛。咁啊係，佢出去玩會好受歡迎，好多 friend 啊成。所以咧，但係如果我有自己地方，我就應該唔會出去玩咁多。你會邀請人哋上嚟。係啊，I rather people come up to play mahjong。出去啲 club 啊或者 bar 去認識人咧。咁我近日咧就同我 friend 傾偈啦，咁好好嘅 tips 我去，即係如果你有朋友想結識新嘅人咧喺啲 bar 嗰度咧，原來係有一個 norm 咧，就係你可以同你有興趣嘅異性咧就望3次，你有冇聽過啊？即係望3次，如果佢都對你有興趣咧，佢就會過嚟同你傾偈。Really？ 係啊，有冇聽過？冇啊。可能望住邊個都過嚟。可能你直接就走過去。No, I'm not the one. Oh my god, that's only Ben, bro. Everybody else is like people come up to me. You know, someone told. Okay, I'm like you should finish your story. 我講完我個 story，你繼續
其實叫我句對話。Okay. 我講，我冇聽過冇啊！我自己覺得好有趣喎， Really? 冇啊 Did I share ever 俾 do 啲 that? 單身嘅人。 I'll be okay. This is really funny though. Now just because my 性格，好多人都話我性格咯，好 open，所以好多人都對我有興趣，就因為我嘅性格。哦，係啊，同埋我啲 friend 都會覺得我可能都會揾一個係外國人嘅伴侶啦，但我自己都從來冇諗過，因為可能有時我會搞下啲爛 get 咧，係廣東話嚟噶嘛。即係嗰啲食字佢哋會為咗你識廣東話，而佢為咗你啲笑話學廣東話。跟住我哋同啲 friend 講笑就話可能我離咗婚40-50歲離咗婚先揾個鬼佬咯，起碼我睇落去年輕啲啊，揾個油王啊，不過40-50歲。Can everybody guess like how old Charlene is? 喂，又要 I was very shocked， 我真係好 shocked 咯，你邊個話你知啊？係咪佢啊？係啊，唔拍啦，完啦。But anyways, I was very shocked. I was like, what? I thought she was like older than me by a few years. 你講係拍 TVB 啊嘛。係啊，講拍 TVB 係大家家玩咧，即係咪可以試到好多新嘅嘢啊？其實幾好玩，識到好多人啊。咁我真心我而家有呢啲工咧，都係因為 TVB 嘅，因為我 TVB 識咗好多人啦，同埋啲 network 比較勁啦，所以我成日都會去 interview 一個新公司時候，我都會攞呢個出嚟。咁樣講，我覺得係一個 strong 嘅 profile。係 exactly。And also because I was hosting，and also 我自己都真係當任過主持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 skill，where 我識點講嘢啦，或者係識點去 get 啲 main point 出嚟啦，或者係有個 courage、confidence 去講嘢。我覺得 confident 係你與生俱來嘅。It comes from within，唔係，其實之前我都好驚㗎，好驚㗎呢件事。我入 TVB，我讀大學嘅時候，我揀咗2件事，我入咗北京電影學院啊嘛，唔係即係我又去。你講下普通話嗰啲北京腔啊，知我知。嗱，我去咗北京讀書嘅時候，我揀2個科嘅，一係就係讀演藝或者係導演啦，或者係讀經濟。咁最後尾我就揀咗經濟啦。Yeah, so I want to be like safe, you know. Like I want to earn money first. Like money is how you live, bro. 俾啲 emoji 佢。嗰陣時入去讀書嘅時候啦，去咗北京。咁 after one semester 翻嚟嘅時候就 COVID happened，so 我就喺嗰度讀網課啦。咁翻嚟香港讀網課嘅時候，咁佢無啦啦有個 TVB 藝員訓練班。我想問呢個收唔收費㗎？佢哋唔收費，冇收費㗎，冇收費，而且 they pay us。真係㗎？比較 paid。因為但係你要甄選過先可以入去。Yes， 我哋 audition 咗3 round。幾誇張㗎！仲要係一個我唔識中文嘅 friend 就話 Cheryl，someone's like doing the TVB's doing the artist training program. You should try. And I went to go try. And I got it. I was one of the only international people in 嗰個藝訓班啦。我嗰時要俾人蝦。Cheryl's problem. I know. I realized actually my issue. 完咗呢個 podcast Am I like too loud or something that makes people like hate on me? But anyways, they hate on me is fine. Like 之前they hate on me is actually great. 我都唔知邊個講緊我啦。不過咧有人講緊我，我知有人講緊我，不過我唔知你係邊個。But nobody's talking about you, but everybody's talking about me. So 我諗點解可能大家對於 Cheryl 係有一個惡意 mistaken 咧，係可能佢 the way she talks 咧係好串好八婆嗰種咧。但係有一次佢喺餐廳，佢係 actually 講緊啲好友善、好耐心、好有光環嘅事咧。但係佢個樣係咧好衰，跟住係衰到咧佢拍緊 vlog， 跟住嗰間餐廳以為我哋投訴緊佢啲嘢食咧，最後送咗啲小禮物俾我哋。sorry 啊，今日個冷氣壞咗。Like I am a very blunt person, but at the same time. My face 嘅表情係好誇張嘅，係好誇張，誇張到以為佢投訴緊間餐廳。我自己都唔知道，不過咧，其實我係好有表情嘅人咧。不過個表情可能同我講嘅嘢有少少唔同。係呢個真係搞笑啊！所以啲人會以為你串咧，就會開始想欺負你。但係有時候我都真係幾串下㗎，我要串嘅話。我忍咗好多人㗎啦 ，no problem. Okay, I didn't want to hurt you. Problem. I didn't want to hurt you, but still at the same time, a lot of times I am very nice. I help people and everything like that. I actually go the extra mile to help people. Like I don't have to do this, but I do it. But at the same time, I am a gossip girl. 唔係啊，我諗起我有一次咧，佢係保護欲好強，即係好似佢之前咁講啦，佢嘅快樂係源自於身邊嘅人快樂啊嘛，佢 sense 到佢好 sensitive 咯。咁有一次我哋八卦咧就去咗一個 club 啦，咁啊有啲 event 搞啦，跟住唔知點解飲咗幾杯之後，我見到佢企喺 sofa 上面，跟住我話你做乜嘢啊？我依家要睇住你 make sure 你哋全部人都開心安全。
你係咪醉咗啊？你做乜佢係成個 bodyguard I do 咁 that. I do that all the time. Like my hands will be like this. Like when I'm drunk. Like I'm very sensitive to what's going on around me. So I think that's like the thing. But I do have a very bitchy face. 係大家多啲包容 Cheryl 啊，其實但係我覺得幾癲下咯。不過其實我唔介意嘅。之前我好介意人哋講我嘢嘅，但係而家咧我唔介意咪講咯。嗯哼，咁啊係，咁啊係。我諗你如果冇咁介意人哋講你啲咩嘅時候，你自然好似所有嘢都唔重要。咁你嚟緊有啲咩 plan 啊？就係我想 put 又要講佢隻狗冇乜嘅，希望我哋嗰個直播零接觸有第4季啦。咁就希望有啦。咁我覺得一個 very interesting 非常之有趣嘅一個 show。咁而且我都 3個 show 長大咗好多啦，學咗好多經驗啦。但係我覺得好 interesting 就係因為有好多嗰啲風水學問，我喺嗰度 through 嗰度咧真係學咗好多。我覺得係好 interesting，又可以學到有啲咩廟啊，有啲咩嗰啲叫咩禁忌有啲咩宗教啊，真係學咗好多。即係唔恐怖嘅，因為我有少少驚㗎。唔恐怖啊！自睇翻捅翻你。其實我覺得係可以睇嘅，真係好值得去睇。之前好多人都覺得好恐怖啊，但係而家係一直個家樂歡 ，like everybody watches。O.K. 而小朋友即係有時候我哋出去尤其是我哋拍緊節目嘅時候咧，有時候我喺街度或者係去 club 嘅時候，佢哋就話黑無常，其實佢哋成日叫我白無常嘅，因為我嗰陣時頭髮白色。咁但係你飾演係黑無常。黑無常係。哦 ，OK。然之後我個 partner 就係白無常。哦 ，OK。係幾好玩嘅。咁我嘅 role on the show 就係我係有個電腦啦，咁之後我就真係喺個 chat room 入邊咧就同人傾偈嘅。咁之後咧，我哋每一 part 翻嚟廣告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話師傅，咁我哋有依個網民啦，就想問呢條問題啦咁我哋係做咗網民同埋我哋喺 show 上面嘅連結咯。咁幾好喎，好有 interaction。係啦，咁我哋就係我哋下次都可以有個八卦嘅 hotline 或者 Punky the Cute 嘅 hotline stream，we might do a 八卦 stream。講起風水啦，其實風水啦、麻雀啦呢啲，我同埋中式嘅禮儀，我哋都係八卦嗰邊都會想 cover 多啲。或者大家都歡迎留言一下，你對於邊一方面係想了解多啲，就話俾我哋聽啦。Okay, that's it for today. See you in the next episode.